大家好啊，我係 Johnson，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兩間筍盤，一間咧就係78萬全新嘅 townhouse，1200幾尺喺 Richmond Hill 嘅。第二間嘅就會同大家分享係一個45萬一間嘅 condo，近1000尺嘅。而呢兩個筍盤咧，我會慢慢同大家講，然後就透過裏邊咧，由地形啊、附近環境啊，同埋佢嘅性價比，同埋附近嘅佢嘅成交，點解我哋會覺得係個筍盤？咁我哋而家咧先由第一間開始睇，咁我哋見到一個畫面上邊咧，就係我哋而家介紹嘅啦。依個嘅地點咧就會係由 Angus Mills 同埋 Bayview 嘅 Angus Mills Bayview。咁佢而家咧係78.9萬，我哋一喺加拿大咧就會有啲樓叫做 assignment，即係我哋係嚟緊準備 closing 嘅。幾年前業主買咗之後咧，等 closing，咁嚟緊呢一間咧就會喺一個月裏邊就 closing。我話點解會好咧？就係因為佢哋買翻嚟嘅價錢咧，就係一個77萬嘅價錢。再加埋喺依段嘅叫做 interim closing，呢一年咧，佢俾咗 builder 未做 final closing 之前咧，就已經俾咗5萬蚊喺個裏邊咧，就係話第一手業主嘅成本價錢咧係已經82萬，而家我哋今日講嘅係只要78.9萬就可以噶啦。成個地方嘅兩房3個廁所嘅 townhouse。跟住咧，佢咧係有1680尺，再加埋咧364尺嘅空中花園嘅。咁我哋咧可以將大家又會進入個地圖，先睇睇個地形先。我哋會覺得嘅開始見到啦。咁我哋而家嘅藍色點咧，咁就同大家分享個地方。咁我哋一個地點好靚嘅。咁我哋中間條線咧就 highway 咧就叫404，左邊就係 Richmond Hill 啦。右邊咧就係 Markham，我哋呢條線咧就喺叫做 Angus Mills，由呢個就係 Bayview，由呢個咧就係 Leslie 嘅啦。咁其實大家一聽咧就好多朋友知道嘅啦。我哋喺呢個圈圈附近有咩嘢咧？第一係個已經係成熟嘅社區咧。我哋呢個圈圈黃色咧就係 Costco，同埋咧我哋平時唔同嘅食肆嘅地方啦。然後咧我哋第二個圈圈黃色呢個位咧就我哋成日講嘅喺 Richmond Hill。一個最大嘅公園之一 Richmond Green，我哋 Richmond Green 咧其實有裏邊咧有唔同嘅設施，有棒球場同埋好多時做嘅大嘅 show 咧都會喺度。最緊要嘅大家都會知道㗎啦，過年嘅時候或者係我哋係話國慶咧睇煙花就係呢個地點㗎啦。我哋咧再加埋咧有個紫色嘅圈咧就關於學校嘅。我哋呢邊咧有間名校咧就係叫做 Richmond Green。我哋咧係high school 之後咧，同埋一間私校，就係 Holy Trinity School（HTS） 都會喺度噶啦。同埋左下少少咧，我哋有間 Bayview Hill High School 先。但係呢個校網咧，主要咧就喺上邊呢個地方，我哋喺呢個地方，同埋我哋咧喺私校其實冇所謂。同埋好多朋友咧。如果係有天主教嘅時候咧，個 location 咧天主教就喺依個學校噶啦。我哋咧再落到嚟啦，我用藍色咧同大家講我哋平時我哋好中意去嘅地方先。我哋沿住條 Leslie 啦，我哋右邊咧就係依個箭嘴咧就係一個 Woodbine 嘅地方。我哋咧裏邊嘅 Woodbine 大統華喺呢邊啦。王府井嘅喺呢個地方，下邊嘅再落到嚟咧，我哋就去翻主線啦。我哋好多時咧 Highway 7，我哋好多時嘅裏邊咧食肆啊，其他地方咧都好方便。所以我哋由 Highway 7以做基準嘅上嚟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係講喺十幾分鐘裏邊咧係路程已經去到翻屋企嘅啦，同埋應該係比十幾分鐘仲少啲添。我哋下邊咧就好似我哋食嘢嗰時有個澳門街，我哋平時咧係話一個 Plaza 咧都係個大型 Plaza，裏邊有唔同嘅 Tim Hortons 同埋有supermarket，所以咧喺成個地理環境咧，呢個係個成熟同埋係新嘅社區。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啦，我哋最近出嘅新盤，我哋話我個 builder 最近有冇啲新盤或者係咩嘢？有性價比咧，就係我哋而家喺個綠色圈咧，準備咧見到咧，我哋 Richmond Green，我哋依家綠色圈 Costco 個位啱啱後邊呢一平平呢扎扎就係話 Ivy Day 或者係平時咧，我哋有唔同嘅 builder，就所有嘅嘢都喺度噶啦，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喺呢一個綠色嘅地方。同埋呢一紮咧，都係新樓圍住晒呢個社區嘅啦。我哋未講咧，仲有 Markham 呢一紮添。所以咧，我哋成個社區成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睇翻用新嘅價錢同二手嘅價錢嚟決定今日點解呢個就係筍盤啦。我同大家咧先清咗個 screen 先。我哋一件一件嚟。我而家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全新嘅樓。佢咧到時候咧會喺呢個裏邊咧，我哋有啲相嘅。
咁呢個佢喺二樓嘅空間咧，樓梯上去二樓咧就有廚房啦，左邊嘅廚房啦，咁樣同埋咧我哋會有我先換個顏色，係我換個顏色圈住。二樓咧我哋有個廳啦。跟住咧有個廚房喺呢度，咁我哋咧再上一層咧就會有兩間獨立房，裏邊咧有一間咧就係有洗手間喺佢自己嘅房裏邊啦，第二間嘅房咧就係一個外邊嘅洗手間，咁有兩間房，跟住咧同埋咧我哋喺啱啱我哋講嘅二樓嘅廳咧有一個洗手間先，咁所以我哋有個三個洗手間嘅 townhouse model。最特別嘅我哋啱啱講開嘅，淨係室內空間1264尺啦，再加360幾尺咧就係一個空中陽台。空中花園係你自己獨立私人嘅，同埋佢已經有個 gas pipe 喺埋依度。咁我哋個性價比啊，就會睇翻附近啦。Johnson，我哋點解係成交價係咪真係一個好嘅價錢同埋一個選擇咧？咁我準備咗咧一啲資料。咁依間咧就係依間樓嘅資料咧，我可以同大家到時候你話俾我聽，我哋會 send 俾你。裏邊包括咗我哋嘅每個月管理費咧291蚊。咁佢係 include 咗咧佢個 parking，然後咧再 include 埋咧佢有個地方咧就係一個 locker 嘅地方，然後咧我哋就會喺成個裏邊咧，裏邊係包括咗喺成個區剪草、鏟雪嘅費用，咁291蚊包咗噶啦。咁我哋咧就會睇下呢個地形咧，就會喺呢個地方啱啱講開嘅。咁我哋可以將個圖嘅到時需要話俾你聽，咁我 send 俾你。咁好多點咧係仲更加 detail，同大家會去見到噶啦。跟住咧，我哋就會睇翻我哋嘅附近嘅價錢先。咁咧，我就係將呢個區喺呢個位咧嘅附近成交嘅價錢咧，做個參考對比。咁我哋今日俾嘅全部都係一個新嘅樓盤啦，跟住喺呢個區嘅，直情喺個區。咁咧，佢喺一個差市咧，就係1200尺個 range 咧，再嚟做一個同類型嘅對比。咁下邊咧1600尺嗰個係純粹參考啫，因為佢已經係大過我哋個 size，唔喺裏邊。咁我就會建議咧，就會係用呢一紮，因為我哋揀出嚟咧，全部都係兩個房、三個洗手間，咁其他嗰啲 1+1或者係其他得兩個洗手間咧，我就冇喺擺個 comparison 裏邊。咁我哋見到咧價錢嘅呢個咧就叫做叫價，呢個咧就係成交價。咁我哋咧見到成交價咧，佢哋有啲係77萬啦。然後咧有啲77.7萬，然後就7到然後咧就要82萬，甚至去到一個係91萬添。咁我哋會見到咧，就會喺呢一紮裏邊咧。咁如果喺 condo 嘅 townhouse 裏邊咧，嚟緊當佢哋真係全部變咗 final closing 咧，咁嘅加拿大咧係一個地稅咧，或者係叫 land transfer tax 加入去嘅。咁所以佢嘅成本會高添。咁我哋而家有一個78.9萬，咁我哋會78.9萬咧，會享受到咧就會係嗰個時間上咧，就會嚟緊下個月就可以做 final closing 嘅。咁即係話我哋咧唔需要喺呢度未 closing 之前每個月咧俾4700蚊嘅 builder。咁我意思即係話咧，你哋可以咧係買入你嘅價錢係比而家第一手買家買嘅價錢更優惠，咁就會攞咗個時間上嘅優點啦。再加埋我哋嚟緊咧新樓嘅，我哋喺新樓上咧，其實已經係冇一個80萬以下嘅 townhouse 俾你選擇㗎啦。通常你會入到去見99.9萬開始，而家去買就係2-3年後交貨嘅，又或者嘅係講緊咧，我哋會係可以有啲82萬。甚至去到有啲係86萬嘅 range 就係雙車房嘅 townhouse。如果我覺得會係好嘅原因咧，全新區喺 Bayview 交通網好，再加埋價錢上咧，基本上係等於一個 condo 嘅價錢，甚至乎比 condo 仲平。我哋因為咧係講緊1200幾尺嘅大積咧，condo 係講緊一個800尺、900尺嘅喺同一個 builder 呢個社區咧，其實而家已經係個係講緊90幾萬嘅 range 嚟㗎啦。咁我哋會建議就會係，而家呢個係好處就係，當我哋喺 final closing 之前可以係買到呢個深水盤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個第一價錢上會比所有嘅買家喺第一手買嘅咁平。第二已經係一個全新起好咗，唔係睇公仔紙嘅圖，即刻用到。第三，你當 closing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做包租公嚟收租噶啦，因為你收租嘅時候有現金流，
同埋咧佢嘅價錢上咧唔係講緊一個 premium，即係我哋唔係講緊100萬、101萬，我哋講緊係一個佢買翻嚟仲要蝕錢嘅價錢。咁所以今日想推介俾你咧，就會係一間咧，第一間我哋講嘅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個 townhouse。如果你有興趣嘅，可以留言俾我哋，咁我哋會將啲資料咧再發俾你。